下屬竟然公開話命姐唔需要支持。何廣沛同陳俊廷深夜現身鬧市，拎住紙牌揾行人拉票，仲撞到佘詩曼。阿佘一句我淨係支持 Ivan BB， 係咪已經預示咗今年最佳男配角嘅得主？呢場台慶拉票大戰真係越夜越精彩。無線萬千星輝頒獎典禮2025下月4日就要開波，投票啱啱截止，成班藝人都緊張到爆。角逐最佳男配角嘅何廣沛，前晚就拉埋爭飛躍進步嘅陳俊廷組成限定男團，走入銅鑼灣同尖沙咀突擊拉票。兩個人拎住印有自己名嘅紙牌，喺街頭呼籲路人掃 QR code 投票，搞到深夜都未散病，真係夠晒落力。最搞笑嘅係，佢哋拉票期間見到命姐佘詩曼嘅大型廣告版，即刻衝埋去拍片。陳俊廷先係求饒話同命姐冇衝突，何廣沛就更加抵死，話命姐係唔需要支持嘅，因為佢贏硬。點知阿佘見到條片之後，竟然大方轉發，仲力撐返佢轉頭話：我淨係會支持 Ivan BB， 有呢位準視後加持，何廣沛今次增長嘅信心肯定大增。另一邊廂，準視帝王宗澤嘅助選團都唔弱，拎住佢張相揾藝人拉票，連鐘嘉欣都忍唔住對住紙板獻吻支持。睇嚟為咗攞獎，大家真係出盡法寶。喺電視台打拼，除咗要有演技，仲要夠貼地。何廣沛同陳俊廷放下明星架子，親自落街揾支持，呢份誠意網民都睇到晒。你覺得何廣沛有咗命姐阿佘嘅隔空力撐，係咪已經穩攞最佳男配角？定係你覺得其他對手嘅街頭拉票更加吸引到你？留言講低你嘅觀點。記得訂閱，追蹤更多跳出人設嘅明星故事。花兒啊，謝了，唔好意思，我哋到啦，已經去到門口啦，準備入嚟啦。我哋好快就會喺舞台中央位置嘅空氣同大家見面。唔好亂拋啊！打唔準啊！得唔得啊？熒光亂拋啊！真有冇味啊？你好啊，聖誕快樂！好啊，多謝。好有愛啊！多謝你啊！唔係飲啖水先。係啊，口乾上。我哋謝 hello， 喂上啊！梗係好啦，我 fans 啊！過嚟啦，過嚟啦！我可以一齊影相，我冇筆喎。唔使啦，影水得噶啦。哇，好型仔啊你！可唔可以一齊影相啊？過嚟啊！唔好講啦，行動最實際。你邊啊你？工展會啊！你哋係咪入咗工展會啊？可以嗎？支持你啊！係咪1月4號啊？係咪嘢？今成行家嚟嘅喎。係啊，你自己有，你就好似過咗就嚟3000集咯喎！你哋要幫你攞啲 scan，攞投票先。你講嘅對話咁熟悉，一定係好專業㗎。中文扮中文。佢哋可以影相㗎，側邊。試過嚟啊！係啊係啊係啊！你睇到數好靚。我幫你。我覺得好正嗰套戲。好，準備1、2、3 ，OK。記得投票支持金色森林，多謝。可以。阿姨先。好多謝。我嚟一個。OK。唔知你係咩展覽㗎？成個工展會啊！我哋諗住去喎，唔早啊！我哋先呢度，想入去喎。你不如你我哋會買飛嘅，但係我哋想入去。你邊個部門啊？係啊。有冇介紹你嘅嘢？我知啊，我同你。OK。Thank you。呢啲方法你哋我係休息下，行下。過嚟啊！你過嚟啊！Hello， 你同佢之外啦，好似嘅。我要 OK。我話你先咯，我哋未啫。邊個？手指係咪？1、2、3，嗰度。其實我哋今日入去啦。唔知你實力數幾多？好，謝謝。我哋見好。我做啦，做啦。
我可唔可以食住？可唔可以食住？可以啊，要俾大家嘢。記得過嚟問我哋攞小禮物啊！多謝你回禮啊，多謝你啊，多謝你唔使怕醜啊，大家歡迎大家過嚟影相先啊 ！Hello，我哋今日都準備咗啲小禮物俾大家。多謝你啊！影張相啊！可以啊，你呢度，唔該曬你。多先。我係工展會嘅朋友仔，我哋一陣喺中央舞台位置嗰啲空地咧，都會停低同大家影相。拉票，小心啲啊！好多人知道。多謝大家支持。係啊。多謝你嘅。我哋今日咧落到嚟銅鑼灣，準備會進入維多利亞公園咧。我哋今日拉票之，係咪行得啦？好啊，睇呢個走勢。今日嚟拉票啊！因為嚟緊聽日就會截止萬千星輝頒獎典禮，各個獎項14個獎項將會截止投票噶啦，所以今日落到嚟銅鑼灣同大家見下面，希望大家投票支持金色森林。好有誠意呢件事。總之咧，整個雙面咧，可以佢哋係咁揸住，下年整啦，下年整，咁樣就會好似嗰啲古裝嘅招分咁樣，冇錯，即係舉一係咪整個袋喺中間？係啦，整一碌嘢喺中間，可以舉到好多㗎，真係唔使辛苦。聖誕快樂！哇，過馬路要等㗎，咁呢個時間可以做咩啊？就梗係 scan 呢個 QR code 就夠大啦。要投啲咩先？每個係攞飛躍進步男藝員陳俊廷啊，同埋最佳劇集可以揀金色森林同埋呢個新聞女王啊！係咪過馬路啊？呢個睇燈嘅真係聖誕快樂！聖誕快樂！聖誕快樂！係拖住手去。聖誕快樂！聖誕快樂！因為可以舉得咁高嘅，會咁樣，等我又舉下先。我哋上咗嚟笑。得啦，我變咗咯，好快手啊真係。睇小心睇及。係啊，可以啊。我哋企埋啲啊，我哋企埋少少 ，Matthew 企埋少少先。係，因為有樓梯啊，小心啊。終於見到你哋，等咗好耐。係啊，唔好意思啊，我哋入嚟噶啦，準備喺舞台附近同大家見面。工展會係我哋而家喺維多利亞公園，你哋咁落力，一定得。多謝你，記得投票，因為聽晚就截止噶啦。聽晚2359就會截止，所以記得投票支持金色森林。支持最佳男配角有何廣沛 Matthew， 飛躍進步男藝員有陳俊廷啦，當然仲有我哋14個獎項入邊都有分佈金色森林嘅演員啦，都要記得投多啲啊！得㗎啦。唔該晒，食翻張靚嘅相先。OK，唔該。好嘅，我哋買飛啊！好似嗰邊要買飛入去咩？我哋入去咩？你想入去定喺門口啊？可以啊，可以啊。咦，乜咁啱啊？哇！你食緊嘅，唔好開名。哦，其實我哋點係我有得開喎。 1、2、3， 1、2、3 ，OK。 Thank you，聖誕快樂！有時間我幫你同佢跳喎。係啊，我哋喺噴泉嗰度準備入嚟噶啦，所以有冇啲話都想要你？有啊，今日點面咯？多謝晒你，聖誕快樂！聖誕快樂！感謝你，Thank you。好，我哋繼續行啦。跟回頭啊！夠唔夠呢？回頭係喎。
不如咯，好有氣氛。因為你唔夠時間入去咯，你喺呢度先可以。換口啊！我入去啊！我哋最新 update 會喺邊度見大家？門口得唔得？我入唔到去嘅話，我哋喺門口咯，因為中央好難行入去嘅中間。呢度都時間中間好難。夠啊！時間。咁我哋而家喺邊度？我哋而家喺出口位置。好，我哋最新 update 大家，我哋會係喺噴水池附近嘅出口度等大家。如果大家喺附近嘅，歡迎大家過嚟。我揾過嗰個就係人力多嘅呢個，我哋可以考慮翻跟住蘇豪賽可以做到。係啦，如果睇緊 live 嘅朋友仔，如果知道我哋最新嘅宣佈就係我哋會係喺噴水池附近嘅出口度等大家一陣。我哋喺中間係要行幾耐啊？即係點問？但係係啦，我哋喺你快行咪10分鐘都行到個頭。暫時我哋會喺出口。考一定我哋嘅，你就。係咪會有版權嘅咧？真係唔好意思，因為時間關係，我哋喺時代廣場太係啊，流連咗太多。應該有朋友仔出緊嚟嘅而家。如果真係去咗天主會中間嘅，麻煩而家快啲出嚟。如果擺緊嘢嘅，可以繼續擺嘅。係開心嘅時光唔會因為我哋而斬斷。我哋咪行去邊位好咧？行去睇下啲入咯。我哋揾個靚位先。我可以幫我哋影到都唔使啊，係啊。最新嘅 update 啦，我哋會係喺噴水池維多利亞公園近銅鑼灣嘅出口度，會停留一陣間，同大家影相、見面、派下小禮物。如果大家喺附近嘅，或者喺工展會
附近嘅，咁可以過嚟同大家見個面。唔好意思，因為時間嘅關係啦，咁我哋今日未能進入到工展會同大家見面。有冇買甜品啊？你哋我知道大家有啲朋友仔入喺場入邊嘅，咁我哋會等埋你哋出嚟嘅，係啦。咁我哋係喺銅鑼灣近銅鑼灣出口有得喎，嘅維多利亞公園工展會出口近銅鑼灣方向嘅噴水池嗰邊等大家。可以買喎。有冇甜品啊？今晚即係甜品啊！今晚有你幾多人啊？今晚好啊，試下。唔使辣，唔使辣。你唔會辣得你？鹹淡口味都要辣嘅。我有隻辣嘅。你辣唔辣得？你辣唔辣得？辣唔辣得？辣辣得。唔使辣啦，好辣啊！可唔可以同你影張相？可以啊，可以啊，可以啊，我一齊。好啊，好啊，北去買嘢，我話你知。辣吧。係好開心啊！姐你食咩嘢啊？大家姐，你啊你咯，可唔可以啊？人好認真。冰雹點樣？有冇冰袋啊？喂！好開心啊！真夠好啊！一、二、三。想食咩啊？你最好，多謝你。好啊，仲有咩好食啊？好，多謝。幾多投票？幾多投票？好，我搞，我試下。放咗。拜拜交。有啊有啊有啊。貨多，你幫我買冰糖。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今日星期六嚟收睇嘅 live。我哋喺維多利亞公園近銅鑼灣噴水池方向啦。咁我哋今日金色森林。sorry 啊，大家我嚟啦，唔好俾人話冇講得，我呢請啊，我條細濕濕嘅，唔得啊，唔得，跟住佢哋好熟嘅，佢哋講叫我哋呢度等我哋好。佢因為喺食人都支持。你揾翻幾多錢我嘟啊？唔係我送。係啊，幾多錢？唔好啦。又唔係多錢所。跟住我而家呢一段係話俾人聽，我而家俾緊錢嘅準備。搶你嘅。多謝你啊！多謝你啊！我用八達通得，你幫我攞八達通佢得。我費事開住個 live 先啦。我唔想俾，你開住個 live。我唔想俾翻錢啊！點？現金最長。咁就係八達通啦呢度。好啊，可唔可以擺住冰袋先啊？我一陣過嚟攞啊。買嘢請阿哥食，得唔得咧？但係可以再試一次。應該抌住垃圾嘅先啊！我哋呢個係唔該晒。Hello， 大家好，唔好意思啊，啱啱斷咗 live 應該。我哋喺維多利亞公園，我哋喺近銅鑼灣噴水池出口嗰邊。咁今日特登過嚟落區宣傳，希望大家多多支持金色森林啦。我哋金色森林嘅團隊都有喺萬千星輝頒獎典禮2025入邊有14項嘅獎項入邊都有各個唔同嘅提名嘅。咁今日就落區拉票，希望大家喺聽日啊，因為聽日就會截止噶啦，聽晚2、3、9
聽晚2359就會截止頒獎典禮嘅投票啦，所以記得多多支持。如果喺附近嘅朋友，記得過嚟投票。好啊，多謝。記得投票啊！多謝大家。冇。呢擺邊度得㗎？呢排幫我袋住先啦，唔該晒。係咪而家張？好啊，呢度八達通嘅。我哋喺維多利亞公園近銅鑼灣方向嘅噴水池出口嗰邊。如果你喺附近咧，歡迎過嚟同我哋打打氣啦，支持金色森林嘅團隊。因為聽日咧就會係萬千星輝頒獎典禮2025嘅最後一日投票啦，記得你喺邊度啊？電話。火速投票支持金色森林。喺14個獎項入邊都有各個唔同嘅提名嘅，記得撳多多支持，多多投票支持金色森林。你認唔認得呢兩個？我睇晒啊，咁睇晒啊，係啊，我睇晒啊，我哋支持啊，一齊掂啊，係啊，你咪影相啊？係啊，我影啊，結果我啲結果都唔知我睇晒啊，好睇啊，睇晒。你多謝，睇頭呢邊係 ，hello，影相可唔可以影相？我係公司啊，係咪先？Okay, thank you. Okay, thank you. 多呢個動物上機邊啊？哦，小時好睇嗰啲劇㗎。得未啊？Sorry. Okay. 多謝你隻頭包，你好啊！我讀咗先呢個目標。我乜嘢先啊？我讀你先啊！影啊！我等你停唔到停。OK， 我呢邊，嚟1、2、3。多謝你2、3。OK， 好嘅 ，thank you。搞咩？我影咗相。唉，你好啊！幾時？OK，1。哦，謝你，係你好咧，好嘅，多謝，食啊！應該投票俾我哋和萬千星輝頒入嚟當地嘅，係可以啊，好似好快，唔好意思啊。1、2、3，1、2、好嘅，多謝。Thank you. Bye.
嚟，我哋要去邊個鋪頭啊？頭先係咪有個鋪頭要去㗎？我要提醒自己，我要買咗啲嘢，你哋而家要攞走。買啲甜品啊，要3杯嘅。你就啊？太遲啦，唔好過夜啊！呢啲嘢今晚要對佢。意思我電話學啊。好啊，算你有品味啊！你擺我㗎。OK。支持，係開隊。哎呀，你贏㗎！呢一票都需要嘅。多謝。你個拍檔啊！交鋪啊！我哋坐熱鬧先，我又影。喂，何港配，何港配，多謝，得佢改再要翻嚟。Thank you。我應該將要幾多票？細啲自己，好。回程路啦嘛，歌要。好，回程路，我攞翻自己我嘅嘢先。多謝。感謝你。有冇一個讀廣告好啲嘅？多謝你，thank you。聽日再落嚟拉票玩翻。多謝。有啊有。睇住嘢。我就拿嚟。我放住呢忽啊，啱嘛吧？嗰次嗰個好唔識。拉咗幾百票㗎啦，銅鑼灣有好多人。哎呀！你拉票嘅，快啲 share 埋呢個幅圖。最佳男配角就等你一票。食得飯啊！講多次，你拉多一次票啊，不如講多次。拉多次先。代我過嚟。首先，萬珠星輝頒獎典禮12月28號，聽晚11:59咧就截止報名噶啦，投票噶啦。咁咧，總要投票最佳劇集就希望係金色森林啦。咁第二咧就係最佳男配角咧就黃廣沛啦。男主角咧就希望係羅子溢或者呢個郭晉安先生啦。仲有最佳女主角咧就梗係曉華啦。飛躍進步男藝員。我走啦。調轉咗。調轉。呢個投票俾我，係我飛躍。飛躍。多謝大家。我都同大家講聲拜拜，我哋睇下幾時仲再同大家見面啊！多謝。好啦，我哋睇下今次當我唔講嘢嘅時候，我哋呢位工作人員唔開名叫阿 D， 究竟可以講到幾多嘢咧？你應該大個。Hello，大家喺度嘛 ？Hello， 今日咧，我哋今日金色森林再次落到嚟銅鑼灣同大家見面，我哋咧將會過去工展會，大家聽唔聽到啊？喺工展會見啊！我哋。有時間記得多投票咗。大家如果想見 Matthew 同埋 Andrew 就可以去到工展會嘅中庭啊，中間有個舞台，我哋一陣將會喺嗰度同大家相見。
如果大家想見合照、影相、簽名、say 個 hello、落下小禮物，我哋今日都準備咗小禮物俾大家。我哋將會一陣去到工展會嘅舞台中央同大家見面，因為今日都知道銅鑼灣比較多人呢，我哋轉頭就會去到工展會嘅中央有個舞台嗰度同大家 say 個 hello， 同大家影下相。最緊要今日就係落區要同大家投票支持飛躍進步男藝員嘅陳俊廷啦，當然仲有最佳男配角嘅 Matthew 何廣沛。 Hello 大家好，讀下大家啲留言先。大家星期六今日去咗邊度玩啊？唔好意思，你等嘅真係。呢度幫你影啊！呢度好，得唔得㗎佢？你哋係咪就嚟就走啦？係啊，我哋去工展會，係啦，我哋工展會見。兩部電話咁影一定得啊！係啦，因為都知今日咧本身係2點半嘅，咁我哋可能都知道有啲朋友仔已經喺工展會等緊我哋啦，諗住同大家 say 個 hello 先。咁我哋轉頭咧就會工展會再開 live 同大家見面噶啦。剛剛開始嘛，我哋轉頭會去工展會，我哋工展會見。工展會中間有個舞台嘅，咁我哋喺嗰度附近同大家見面。多謝阿騰，阿騰入咗嚟啊！阿騰啊，記住，阿騰入咗嚟喎，阿騰嚟你好啊，我哋thank you so much，記得投票喎。記住，除咗支持翻隻嘢，你都要睇《尋秦記》喎。係啊，我哋支持《尋秦記》。係啊，記得多多支持，投票支持啊！我哋聽晚23、59就會截止。係啊，所以要喺28號完結之前要快啲投票啊！大家係啊，記得 scan 呢度咧有個 QR code 嘅。係啦 ，Matthew 塊牌上面有個 QR code， 記得投票支持。有冇投票啊？阿騰話 love you love Matthew 同埋 Andrew。佢係好靚仔。原來你都係㗎？係啊，睇下先。我唔係靚。係啊，愛回家同埋金色森林。你買袋啲我今日而家喺銅鑼灣啊，我哋而家喺。點解放啱你？除咗口罩。阿妹，問係好靚仔。咩年？一定冇嘢。我都想同你哋影張相。可以。阿姨行開咗先。你哋好 well。馬來西亞。係啊，我哋幾時可以嚟馬來西亞？我哋有馬來西亞嘅粉絲啊，啱啱。好啦，影啦，你快嚟影。多謝馬拉嘅朋友支持。哇，金色執心啦。啱唔啱？即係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星期六咧都收睇我哋個 live 啊！我快啲先。今日金色森林再一次落街宣傳啦，我哋喺 Times Square， 因為今日本身約咗大家2點半嘅，但係遲咗少少開 live 啦，咁同大家報個到先，咁就祝你兩個可以。我哋轉頭咧將會去到工展會同大家見面噶啦，咁大家記得如果想過嚟支持我哋，或者睇完個 live 又想突然間好想出嚟去同我哋金色森林嘅主演去影相 say 個 hello， 最緊要係好似頭先咁 scan 個 QR code 投票嘅話，就記得去工展會中間有個舞台嘅，我哋一陣將會喺嗰度同大家見面。大師笑下好勤力啊，係啊！因為有你哋嘅支持，我哋都好想落區同大家見面啦，支持大家啦，同大家 say 個 hello 啦。最緊要係派禮物俾大家啦，因為聖誕節都想送啲，因為金色森林啊，所以我哋準備咗金色朱古力俾大家。我哋喺 Times Square 都好多人流噶，多謝大家支持。返緊工食飯都撐我哋，多謝。
最緊要係大家多多支持，因為聽晚2359就會截止投票噶啦，所以記得快啲登入 tvb.com， 應該一 online 咧就會見到中間有個投票專區嘅 link 咧，就撳入去咧就可以投票啦，或者當然可以 scan 我哋嘅 QR code 啦。呢度有個 QR code 啦，一 scan 就投票到噶啦。記得 scan QR code 投票。最佳男配角有何廣沛啦，飛躍進步男藝員有 Andrew 陳俊廷啦。好，thank you。Hello， 大家好。記住啦，如果真係好想過嚟支持我哋嘅，嚟緊我哋將會去到工展會同大家 say 個 hello 嘅。咁我哋喺工展會嘅中央有個舞台，我哋喺嗰度同大家會停低，同大家見下面嘅。好似邊頭埋我啊！寫咗1、2、3 ，OK，好啊。Thank you， 多謝你啊！咁你影得我點解你到截止啦？係啊，入邊嗰啲我哋喺銅鑼灣啊！一陣就會去到維多利亞公園，就會喺工展會入邊同大家見面。我講話咩啊？派咗呢個尷尬佢。多謝。你投完票就唔尷尬㗎啦，做埋票就尷尬啦。你哋兩個人有2票，靠你哋啦。今日凍啊，小心保暖啊！大家多謝。我哋都着夠衫嘅今日，飲多啲水，知道。好靚仔 Andrew， 係啊，佢今日係咪有少少同琴日唔同呢？今日帶多咗副超喺身。係啊。係啊，在場都好多有條人龍，多謝大家支持金色森林啊！有煙咗跟就可以嘅喎。加油啦！咦？出埋車㗎，我有4個人嚟嗰邊，我俾媽見到，好多陌生嘅老闆啊！你幾多歲？你攞埋俾妹妹啊？妹妹係啦，我咪俾妹妹啲親戚啊咁啊！唔得攞咁多啊！主要話你話我俾妹妹大幾歲？你又冇唔記得㗎？可以啊，請記住。風住入面啦！咦，你好啊！可以。Thank you。Hello， 大家好。Andrew 同 Matthew 加油，多謝。睇下頭先留言先，好細心啊，會就小朋友高度。係因為想影張靚靚合照嘛。跟住仲有咩留言呢？睇下先。喺屋企同阿女溫書嚟唔到，加油啊！學業進步，因為都應該係咪放完1月1號之後就考試咧？加油加油！小編今日喺度讀下大家啲留言先，轉頭呢，我哋就會去到工展會同大家見面啦。轉頭都會捉下 Andrew 同埋 Matthew 同大家傾下偈嘅。大家有問題就記得留言啦。琴日都好似好多人話想見到兩位開 live 啦，又落區宣傳啦。咁唔知大家今日有冇過到嚟呢？睇完今朝啲 post 知道我哋會出現喺銅鑼灣之後，希望今日會見到大家。多謝你啊！睇埋我回家，好緊要佢都。好俾你。OK，有冇孫女朋友？有啊。好，多謝請。係。可以啊。但你要投票喎。
Hello，多謝大家入嚟睇 live 啊！星期六下晝都，多謝你幫我影相。我哋今日咧係主要係金色森林落到嚟銅鑼灣落區宣傳。而家翻好少時間㗎，多謝你嘅支持，感謝。我哋聽晚嘅2、3、9、11點19分就會截止投票噶啦，希望大家多多投票支持金色森林啦，有最佳劇集嘅提名啦，最佳男主角都有羅子溢啦，仲有安哥啦，女主角方面咧有 Hera 陳曉娜啦，仲有男配角方面都有10強都有提名嘅，就有 Matthew 啦，同埋有羅天宇啦，當然係徐榮大哥啦，係啦，當然仲有飛躍進步男藝員有 Andrew 陳俊廷啦，最佳女新人有阿妹啊，莊子璇，同埋歌曲啦有坤哥嘅插曲啦，大家記得多多支持。當年仲有大灣區嘅獎項啦，大灣區嘅獎項都有男女主角啊、最佳劇集啊，同埋北美啊，最緊要仲有個新嘅上年開始舉行嘅有一個北美嘅男女主角同埋劇集嘅選舉啦，咁大家都可以去到 USA 嘅 TVB platform 入邊都可以投票北美嘅男女主角同埋劇集嘅。咩事你都識？做咩攞多粒嘢啊？Here we're taking a photo on the train train. I saw you. I saw you. 其實影同今日影又唔同啊嘛，我幫佢撞貨又唔同啦。黑色嘅，但係如果唔係黑色，我唔覺得成功。但係大家唔好張嘢落嚟。我哋要等埋阿公。我又發生咗一件我獨行，跟住然後身邊啲人又唔同晒，我好緊張。手牽手啦！已經投咗 Ivan BB 啦，啲留言話。投咗邊個 BB 啊 ？Ivan BB。耶！喺我個 IG 度話投咁都啱嘅，但可唔可以投埋俾我咧？咁你係咩 BB 啊？有人話我哋已經喺中間舞台等你哋，係啊，記住，我哋。記住我哋喺東展會中間舞台位置等，冇錯，我哋將會過嚟噶啦。因為咧今日銅鑼灣都多人啦，都驚大家安全着想啦，我哋都定咗一個位置會企定等大家嘅，就喺東展會中間個舞台位置度等你哋，係啦。咁我哋可以真係好幸運。相約嗰度等啊嘛，今日都好多人啦。咁我哋喺轉頭就會喺工展會中央舞台度同你哋見面啦，派下小禮物啦。最緊要就係大家記得多多支持投票，感謝金色森林啦。金色森林我哋都有不同嘅提名啦，10強嘅提名啦。記得要投金色森林係最佳劇集啦，最佳男主角有安多啦，有羅子溢啦，高森啦，係啦，男配角有 Matthew 啦，有羅天宇啦，徐榮大哥啦，跟住我哋金色森林當然有飛躍進步男藝員嘅 Andrew 啦，陳俊廷啦。歌曲仲有坤哥嘅歌曲啦，我哋嘅插曲啦。Thank you。最佳女新人就阿妹啦，莊子璇啦。Hello， 大家好。嘅聖誕生活，你 scan 呢個曲就可以噶啦。多謝你啊！我哋今日再一次落街同大家見面啦，多謝大家支持《金色森林》呢套劇集啦。記得 scan QR code 咧，多謝就可以感謝投票支持噶啦。今年頒獎禮風少由冇投我回家角色，你投飛躍進步男藝員就可以包括埋我回家個角色噶啦。
寫明。多謝。邊個？粉紅中國係。Thank you，有時就可以，超就可以㗎啦，感謝知識所。多謝。啱係要俾person點嚟嘅，邊日之前指啊？好，我聽。唔該晒，呢邊，唔該你，好。OK，thank you。先到拜咯。好，OK，smile everybody，快啲去追。OK。Thank you, Merry Christmas。俾啊，你頭嗰邊你感謝，你好啊。好，呢個3、2、1。Thank you。我呢度。感謝，多謝你。係。今日要再找多啲票投 Matthew， 多謝。好啊，多謝。係啊，記得多多支持 Matthew 啦、Angel 啦，同埋金色森林，仲有大灣區嘅好，多謝啊！投票啦。我哋有大灣區嘅獎項同埋北美地區嘅獎項都有㗎，記得。咩叫嗰笪？見到花咯。無論你係大灣區嘅朋友、香港嘅朋友、北美地區都可以投。最佳劇集係《金色森林》啦，仲有男主角、女主角嘅獎項啦。OK。Thank you。數碼係收睇啊。你啊，記得 scan QR code 啦，有得投票㗎啦。好，做馬蜂啦。多謝你哋啊！多謝快樂。我哋今日都預備咗啲小禮物俾大家，歡迎大家過嚟 say 個 hello。好謝。我哋影下相，今日落區同大家見個面啊！多謝大家支持金色森林，記得踴躍投票。聽晚嘅2、3、5、9、11點59分就會截止今屆嘅萬千星輝頒獎典禮嘅投票㗎啦。所以我哋選情告急啊！記得多多支持投票金色森林。OK。哇！你幾分鐘？好，我哋而家將會過去下一站。行過去公展會啦，我哋需要大家去維多利亞公園同大家見面啦。下一站唔係邊度？我哋下一站然都仲係銅鑼灣。去影相。係啊。做乜拉住個女仔？你火啊！你睇。由我哋分開。你好緊張喎！即刻。我落咗嘅。有冇人喺公展會等緊我哋啊？say 個 hello 先。如果喺公展會等緊我哋嘅朋友 ，say 個 hello， 揮下手。有冇喺公展會等緊我哋嘅朋友咧？記住，我哋將會喺舞台中央嘅位置咧，因為都知道公展會今日入邊都多人啊。咁驚大家要揾我哋啦，咁危險啦，驚大家咁，所以我哋相約你哋喺中央舞台位置咧，我哋將會停低同大家 say 個 hello。記得過嚟同我哋 say 個 hello 啦，影下相啦。最緊要係投票支持金色森林嘅所有選項，
嘅投票啦。咁我哋今日都適逢聖誕節啦，都預備咗啲禮物同大家度過一個 Happy Saturday 啦，一個好開心嘅週末啊！多謝你嘅聖誕快樂。首先咧，琴日阿林監製咧已經叮囑咗我哋咧，要為呢一個北美拉票做到嘢。我哋嚟呢度咧，唔夠10分鐘，已經有好多三文市嘅朋友已經喺度。哎，佢嚟啦！你做咩？你做咩我做你。 ？OK。 Thank you。都唔覺冇嘢。我想你學表嘛？一定但係你投咗1次定2次啊？你幾時投㗎？今日投，多謝你。多謝你。呢排我哋終於開始係你係我要睇qua。名啊！知道邊啊？我邊等等。咦？唔好啊！唔好啊！ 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再一次嚟到我哋今日落區嘅 live。小編喺度同大家say個 hello 先。可以行埋。我哋將會嚟緊呢食嘢啊！進入去公子會入邊噶啦，將會喺公子會嘅中央舞台同大家見面。我而家有啊，係啊。記得過嚟同大家say個 hello 啦！我哋都準備咗啲小禮物俾大家度過一個好開心嘅週末啦！記得過嚟支持金色森林，我哋亦都準備咗啲小禮物，將會嚟緊去公展會入邊喺中央舞台同大家見個面嘅，喺中央舞台附近好容易揾到我哋噶啦！記得喺聽日2、3、5、9聽晚之前呢投票，即係你哋，因為萬千星輝頒獎典禮2025嘅獎項將會講嘢啊！將會阿迪咁，你乾未啊？阿迪，我請你飲嘢啊！你攰未啊？我欣賞阿迪今日好賣力，啊咪有冇開咗你名 ？A B C D。Thank you。感謝。好啦，我哋慢慢先步行緊去呢一個。中間好。你去打下機咯，我打下表我哋。先啦，係好。咁我嗰個做咩㗎？聖誕快樂！係嘅。咁真係感謝，多謝你。好。哎呀，呢個 service 幾體貼㗎啦。好多人話喺公展會等緊你啊！有人留言話公展會等緊你哋。你公展會等我哋啊？好似睇你愛回家。多謝你啊！多謝晒。 Thank you。Hi。有冇人要留言啊？有冇人留言啊？幫大家讀下啲問題先。我哋一張。好唔啊。好意思啊，中間啱啱電話點解？入咗嚟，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啊！翻嚟啦，我哋翻嚟啦，準備將會好緊張啊！我哋晏啲有地嘉賓啊，係咪啊？可唔可以講定㗎？我覺得 feel 到係有人嚟緊嘅應該，但係你哋要俾多啲力。你哋想睇到邊個嘉賓咧？就記得話我聽。正啊！我要攬啊！等一陣。攬唔攬得㗎？呢咁勁都可以。 Hello，佢啫。點解你可以咁勁嘅 ？Show 嚟喎。啊！我好中意，好想有變分，但我全部都係變咗孤獨嘅。係得你一個。誒，
有冇得嚟㗎？哎呦，哎呦，因為佢哋其他候選都入咗去，係中央舞台嗰度，佢有個舞台。正喎！但係咧，喂，你咁樣聚首做乜嘢啊？你呢嘢夠皮。再聚首啲嘅。哦，OK。呢位新朋友啊，我哋步行。你叫咩名？我哋 Casper 步行過去嘅。喂，好正喎！可以啊！我決定。好啊，好啊。OK，拜拜。好，你睇下，你叫咩名啊？小輝，我叫 Yoyo。 Yoyo。哦。 Hello。多隻狗添喎，我嘅4隻咯。想見 Timmy 同 Rosita 可以一齊。係。大家估下，如果有特別嘉賓嘅話，會係邊個咧？放落嚟嚇，啱俾你睇。俾人攞嘢點啊？俾人攞嘢點啊？俾人攞。都攞嘢點啊？係。投完票再合照，係啊！希望大家都一路投票一路過嚟影合照。哇！危險啊！多人 Hera 嚟先啦，你睇，我唔使入到嚟，我揸住先。Hera，唔知係咪喎？你要期待下。我揸住嚟啊！我俾個重任你啊！你幫我揸住啊！好嘅，緊張點樣嘅？好啊！咁正嘅，影相咯。好似今日唔係好熱啫。你食㗎？好熱情啊！大家。喂，你 just one？等媽媽。你媽咪，你攞個生麵我俾媽咪食啦。啊，好啦，俾一人一粒，俾一人一粒啦。一個完全8星微商，你睇到特別係呢個嘢嘅。Alright，我點食？可以。我幫。或者係高深，大家想見邊個咧？at 下佢哋，睇下佢哋會唔會出現。係啦，有人估係高三，有人估係 Hera， 咁你哋睇下 at 邊個，可能佢哋一陣就會出現噶啦。OK。嚟啊！嚟，好可以啊！正我哋都好。哎呀，你邊度就你哋屋企？你好熱情誒，放翻。郭柏妍，有人話郭柏妍 ，Hello Andrew，Hello 你好啊！大家想見到邊個咧？留言啦，或者 at 下佢啊！高深好大機會。阿哥，過嚟啊！快啲過嚟啊！我哋將會喺公姊妹嘅中央舞台同大家見面啦！大家記得，如果想見 Matthew 啦、Angel 啦，記得我哋一陣就會去到維多利亞公園噶啦。好啊，擺咗兩。就喺維多利亞公園嘅中央有個大空地嘅嗰度有個舞台，我哋喺嗰度相見，約定你哋，我哋將會喺嗰度同大家影下相啦，派下小禮物啦，我哋都準備咗啲小禮物俾大家。小相我哋因為頭先送家個俾同事係喺度邊啊？可以同考慮埋氣氛。大家記得投票支持金色森林啦，最佳劇集啦，有大灣區嘅最佳劇集啦。TV.com 投嘅香港嘅最佳劇集啦，仲有北美地區都有最佳劇集嘅提名嘅，都有金色森林。記得大家多多投票。當年仲有需要進步男藝員嘅陳俊廷啦，最佳男配角嘅 Matthew 何廣沛啦。好靚仔啊！多謝你啊！咁我都好靚仔啊！多謝你啊！好熱情啊！大家有冇幫我投票啊？可唔可以啊？冇問題。係啊 ，scan 呢個 book 就可以投票噶啦，咁正嘅。小書嘅聖誕心願，還有什麼不說？
好啦，送個花俾。好啦，送個花俾阿 D， 阿 D 就嚟齋。哎呀，又講咗阿 D 啲秘密出嚟，又講咗阿 D 出嚟添，唔好意思。會跌啊！我揸呢個。唔係你揸呢個，你揸塊細好啊。咁樣咯，同埋呢個咯。而家好似做你問我錢咁多先。呢度。唔緊要，喺度黐住你先。換啦，我哋。交換個住先啦。我交換，我用晒呢個先啦。我 feel 落去唔到。 feel 唔到喎。轉頭，靚啲嘛？誒，俾你睇到呢個先。可以。又俾你喺度 cut 咗我啲人。你影Hello， 大家好。係咁嘅。誒，呢部啲嘢係好好。夠啦。嚇！我哋啱啱開始啫喎。你一定要同人跳啦咁樣，你唔投票唔同你影。你先跟住。Hello， 大家好。我哋今日咧金色森林再一次咧落街去到銅鑼灣咧，同大家 say 個 hello。係啊，我哋仲喺銅鑼灣，一陣就會去到維多利亞公園噶啦。港配今日嚟唔到啊，我哋睇下有冇機會，我哋喺澳門見到，會唔會係頒獎禮咧？龍景峰哥哥你好嘛？發咗揾住先㗎。我得緊同你。你好啊。唉，你好啊，等陣先。你全要你同埋公你上到位記得多多支持飛躍進步啦，物語水平啦，最佳男配角有 Matthew 何港配。我哋今日嚟到銅鑼灣落區拉票，因為選情告急啊！聽晚嘅2359就會截至今屆萬千星輝頒獎典禮2025你2022係唔中嘅投票啦。咁所以咧，今日選情告急，記得如果喺銅鑼灣嘅朋友可以過嚟 say 個 hello， 記得幫手投下票啦。最緊要係支持金色森林。好。轉頭我哋就會去到工展會維多利亞公園嘅中央舞台附近，同你哋見個面 say 個 hello。OK， 咁先叫你哋。多謝大家今日過嚟銅鑼灣，好多人啊！你好啊，你好，梗可以咯，你嗌仲爭，即係你唔嗌大家啲留言先。我都想影相，你係咪喺銅鑼灣啊？大力支持 Andrew， 多謝你。港配我有睇金色森林，代表金色森林，多謝你。可唔可以幫我揾媽媽，話俾佢聽我哋拍咗喺邊度，同埋幾多樓？我同阿 Jenny 講。好啦，我而家要做翻 live 先，因為我叫咗。咦 ，Rosita 入咗嚟喎 ，Rosita 你好，好多人問你去咗邊啊，好多人問 Rosita 係去咗邊度。咁而家咧，我哋咧就其實原定計劃咧係由呢一個就時代廣場啦。係行過去，但係我哋一離開咗停車場啦，我哋就 Zootopia 呢邊個景行到嚟呢一個以前舊嗰個鐘嗰個位，但係冇喐過嘅，因為大家好咁支持我哋啦。咁我哋一路都係行到，咁我哋而家繼續。呢個就係今日其中一個突發嘅工作人員啦。你唔 say hello 嘅？介紹俾大家聽你叫咩名？介紹俾大家聽你叫咩名啊？自我介紹啊！黃家倫啊！
好簡短啊。好，咁咧就阿 D 咧，哎呀又講咗阿 D 添，阿 D 係唔喺度噶今日。哇，非常之聰明呢個方法。好啊，咁好，起行啦，冇唔係我嚟噶嘛，你好驚我嚟噶。阿倫啊，你還未到工展會嗎？好快噶啦，我哋好快就會到噶啦。等一等，好快到工展會，我哋會加快腳步噶啦。多謝你，請你食啊。OK。係。你好啊，可以啊，可以啊。係啊，希望喺工展會見到大家。如果大家轉頭喺工展會或者暫時喺工展會入邊嘅，唔好走住我哋，將會過嚟工展會同大家 say 個 hello。1、2、3，正如平板啦，請你開啊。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星期六入到嚟，我哋睇我哋個 live 啦。我哋今日落區咧就最主要嘅目的就係，因為聽日萬千星輝頒獎典禮2025咧就會截止噶啦，咁所以咧記得火速投票啦。我哋選情告急啊，金色森林，記得多多投票啦。可以上到 tvb.com， 置頂就應該會有條 link 咧，撳到入到投票專區，可以投到今年14個獎項噶啦。好勁啊！我哋要多謝呢位工作人員不停咁喺度講啊。咁啊，接翻住先，我哋今次咧又暫時得我哋兩個啦。咁有我波啦、何廣沛啦，就係競選呢個最佳男主角啦。咁啊係新聞女王兒啦。咁我咧就係飛躍進步男藝員嘅。咁我希望今次可以即係再下一城啦，喺到黃埔區啦，黃埔區嘅話咧，暫時咧就喺 Times Square，我哋會殺出 Times Square，再希實，再蘇豪，跟住再去公司會同大家見面嘅。咁我哋仲有應該有一位或者半位嘅特別嘉賓係嚟緊嘅。咁我哋首先要打破呢個重重障礙，同大家影完相先。好，大家到時點樣先？好好喎呢個。我超想，即係呢個係走快。所以咧喺工展會嘅朋友，我哋而家就過嚟噶啦，等一等，或者將會喺工展會嘅朋友咧，我哋一陣，你哋幾時嚟工展會？而家就嚟啦，而家就嚟啦，等多一等，我哋而家就起行去工展會啦。多謝你。所以我聽講我見過，但我唔知，我唔敢買。係啊，先條拎嚟，要跟你一個拎買啦。多謝你，又有得買嘢嘅食物。好，我哋要起行啦！好多人問我哋幾時去到工展會啦。Hello， 大家好，我哋將會嚟到工展會。好多人話 Hello 廣沛啊，say 個 Hello 先要。大家好，拉下票先你要。12月27號27號係呢個27號咧，就喺呢個18號同26號嘅中間嘅。咁啊特別咧，就因為我哋今日嚟咗呢一度去同大家見面啦。咁我哋一直行緊過去呢一個工展會。由於本人係未食嘢，呢個食一嚿嘢嘅事，所以缺乏呢個部分。同埋我睇下啲咩可以買先呢間。幫我熱嗱，我哋呢啲懶嘅細佬咧，好多人講加油啊，同你哋等咗好耐啦。應該喺場入邊嘅朋友，我哋嚟噶啦，而家等多一陣，記住喺中央舞台附近咧，我哋就會喺嗰度同你哋見面啦。因為入邊都知道好多人好逼啊，所以大家記住喺中央個大最深一級嘅地，唔係一級，唔係一地，唔係係一級。喺中間嘅大空地度同大家見面啦。工展會好大，邊度等？喺邊度？我哋喺工展會中間啊，中間嗰度咧會有幾個立像咧，中間有個大舞台啊，我哋喺嗰度同大家見面啦。我哋都會停低喺嗰度同大家影下相，派下小禮物嘅。記住，工展會就會喺中央舞台附近有個大空地，咁我哋就喺嗰度同大家見個面。
喺嗰度等就得㗎啦。我哋而家即將會過嚟嘅。Hello 風少 ，Hello 港妹，Hello 你好啊！係啊，佢係陳俊廷 Andrew 啊，係愛回家嘅龍景峰風少啦，金色森林入邊嘅莊家二少啦。有一個節目就是有一個獎項，我們有一個最佳的電視劇。買對對可以投票的，買對對的。是哪裡來的？是從廣東來的。廣東。你要看買對對嗎？他的節目。你應該是看什麼節目的？我看節目。粵語。不是粵語的。是這個。愛回家。這個金輪女王，你給我看。金女王第二部。想同你 selfie 啊？可以啊，好啊。可以啊。Hello。還有這個劇，你認識他吧？哎呀，selfie 好啊。是的，我知道他的名字了，鄭德廣配。對，不是，他是我的真的名字是這個。陳俊廷。好的，我現在認識他。謝謝，非常好。每天看《愛回家》就可以看到他啦。請你啥？你認唔認得啊？喺電視見過嗰個。愛回家嘅喎。係啊。同你但係你唔係識。請你啥？謝謝啊。首先啦。聖誕快樂！歡迎張晨。可以啊。OK。好多人啊！我哋將會去望住爸爸。公姊妹啊！有冇朋友喺公姊妹入邊啊？都知道大家等緊我哋嘅。哥哥 high five。頭先 Andrew 都有問公姊妹大家買咗啲咩？有冇手信可以推介下？大家可以留言。係我介紹我買啲咩手信咧？我想買定啲嘢落去十一廠俾我個愛回家。係啦，大家記得有冇提議話俾我留意下，留言一下，大家留言下。如果係公姊妹嘅朋友，你哋有冇 shopping 啊？方位啊，走又想搞一齊咯。歡迎張晨。可以好。好嘅，2、3。OK。多謝多謝。Thank you。好，我哋起行啦。零食嘅人話好零食啊？咩零食先？ OK。薯片。好犀利，我哋呢度已經1個鐘喎，已經。係啊，嗰邊好多人留言等緊啦。緊啦，嚟緊啦！我哋嚟啦，出發！記得多多支持金色森林。薯片好，轉頭去望下先。係啊，金色森林啊。仲有啲健康係健康啲嘅零食啦，同埋都要最少有啲唔健康嘅零食啦。小老闆紫菜啊，係嘛？好，我哋去望下一陣。哦，港配跟你同名字的。還有先，還有先。Yes，啊。你係同名啊？係知道，係啦，我知道大家喺中央舞台位置，我哋嚟緊噶啦。多謝，我有拜拜。我哋都要好啦，過到馬路啦！我哋要係過到馬路啊！原來我哋喺時代廣場玩咗幾個鐘啊！嚇！我哋有Hello，記得投票支持。阿哥，你使唔使食糖？而家先糖分啊！唔係啊，我經過食完啲糖，我驚㗎。我都係有驚尷尬。係我而家要發覺有啲。係啊！我哋而家就由時代廣場進發去下一個 location，將會係公姊妹嘅係經一經。係啦，再經蘇道，跟住再去呢個竹站就係唔係蘇道之後再去地大，
地大，咁會唔會地大呢？之後就維失網，係就會去嗰個。我諗呢一個去工展會嚟講可能要飛嘅。我 feel 到由白鞋會變黑鞋咯，今日係最叻就係着咗對白鞋。係終於用咗一個鐘嘅時間離開咗時代廣場。不過我哋相信應該收穫嘅過百張飛㗎啦。係咪啊？我都 feel 到啊！我 feel 到。然後你呢個國際化同埋呢個大灣區嘅大件事，我哋拉動。我最 surprise 係都幾多馬來西亞嘅遊客嚟香港，同埋三藩市好多三藩市。其實我都住咗三藩市8年嘅，係啊，所以都好有親切感。佢哋喺落翻去咗，係咪啊？係咯。有人話俾我哋地方你住添啊？因為我想住。有冇人大家有問題想問下 Matthew 啊？記得留言，我哋而家可以一路行一路答下大家啲問題。如果想偶遇啊，或者請我飲嘢嘅話，都可以嚟嘅。係咪都有需要嘅？係因為我都有啲口渴啦，而我哋嘅工作人員亦都冇時間去買嘅。我哋工作人員冇放低我隻手。係啦，你隻左手同右手應該係定咗㗎啦。好犀利咯！所以如果想支持我，除咗投票，亦都可以買嘢俾我。我好耐冇試過咁慢喺銅鑼灣行，係好慢咁樣。你要一個叫龜速。Hello， 大家好，有冇大家留言啊？好特別嘅，喂，點啊 ？Hello，記得投票，多多支持。係啊，派頒獎。聽日就係最後一晚，最後36個鐘。係啊，投票就今晚。我驚你聽晚玩嘅嘢時唔記得。唔記得啊，一定係啊，所以今晚好投入。好啦，我哋話咁快就見到希慎。Hello， 你好啊，小心後邊。可以。可唔可以幫我拍埋啊？好，你俾我。哎呀，將你俾呢位靚女。哎呀，唔該你啊！真係好有明星咁喎。梗係啦。真係有朋友仔問你想飲咩喎？再睡5分鐘都食啦。哦，仲有咩食先？有咩食先？講有咩食有咩飲先？我食咗先啦。點解今晚問啊？我話攞到點解就係我成日飲㗎。媽咪啊，你試下 at 下佢，睇下會唔會見到佢入嚟？貴水得㗎啦，貴水。阿 Hero 喺咪度？小糖同酒糖係。係啦 ，Hello。大家想見到邊個？犀利啊！我哋 at 下佢留言，睇下會唔會 join 到我哋嘅 live。可以幫我投個票嘛？最佳男配角啊 ，scan 個 QR 就得㗎嘛。簡單嘅就，或者對手的話，其實嘛，旁邊那個你是哪裡人啊？台灣啊，有大說你王嘛？有，你有沒有看見他？我這個也是個好劇。對，那個師姐，我們去了參與了。係我哋預早朋友仔啊，即刻投票 scan QR code， 大家都可以除咗喺 TVB.com 之外，都可以有埋堆會可以投到大灣區嘅獎項啦。我哋大灣區都有最佳劇集，有金色森林啦，亦都有男女主角嘅 Eva 啦、子日啦、安哥嘅提名嘅，所以記得。除咗喺 TVB.com 度投票之外咧，都可以喺埋堆度投票啦。仲有今年有北美嘅投票嘅，北美投票暫時資料顯示咧都係指日都好前個提名，同埋當然仲有金色森林喺北美入邊嘅最佳劇集都要支持㗎。當然仲有我哋嘅媽媽啦，我哋金色森林嘅 Hera 啦，都要記得投票。記得啦，聽晚嘅235911:59咧就會截止。今屆我哋萬千星輝頒獎典禮2025嘅投票14個獎項都會截止投票噶啦，所以選情告急，記得大家多多支持。我哋今日再一次落區嚟到銅鑼灣同大家見面啦。金色森林有陳俊廷同埋何廣沛落咗嚟落區同大家見個面，希望大家可以踴躍投票，記得 scan 呢個 QR code 咧，
就可以投票支持噶啦。我哋將會嚟到工展會嘅中央舞台維多利亞公園嘅工展會中央舞台嘅空地嗰度同大家見面。如果你哋喺工展會或者喺銅鑼灣嘅，不妨一陣嚟到維多利亞公園中央舞台，喺工展會入邊嘅中間有個舞台，嗰度有個空地，我哋都會喺嗰度同大家影下相，派下小禮物。我哋都準備咗啲小禮物同大家見面嘅，因為適逢聖誕節啦，都想派啲禮物俾大家，記得過嚟支持金色森林。全部投晒啦，多謝你。讀下啲留言先。在哪裏？在哪邊？我哋喺銅鑼灣。我哋一陣咧就會去維多利亞公園。維多利亞公園。我哋再繼續進化啦，係嘛 ？Hello， 聖誕快樂！拉高啲先。要歡呼，要吶喊金色森林。好。我哋要呼喚翻多啲。聽日會再落區啊！睇大家睇緊。真係要開廠嘅。我會喺 TVB 一帶度拉票，但可能下幾點鐘咯，可能夜少少咯，亦都有可能係我哋再喺邊度？我哋而家喺銅鑼灣啫。係啦，銅鑼灣希慎廣場。好，起行。我哋阿哥先，阿哥又不見啦。阿哥好好啊，阿哥係。係咯，做失咗。我又獨自去行咗。我同埋喺呢個尖沙咀，我翻個故事就係行咗。咁喺個碼頭行，我跟咗班唔識嘅人行走咗，即係望望佢唔見都縮咗自己。跟住我望，而家後邊有咩嘢嚟㗎？Thank you， 拜拜，拜拜。可以啊，好啊，好啊。有朋友留言俾你話再去尖沙咀啊。尖沙咀喺度，旅行交易喺邊啊？有人留言再去尖沙咀。可以啊，旅行交易啫。多謝大家。好，我哋要追趕 Matthew 啦 ，Matthew 行咗啦。即係唔好而家係前面啲人話嗰啲侍應講啊，呢啲係侍應講嘅。我哋追埋前面先，係啦。可以啊，可以啊。我哋黐埋一齊影好唔好啊？我哋足球。可以啊，好啊。記得投票支持金色森林。係啊，有人話 Ivan 哥，我哋追翻港票先。係啊，大少爺笑好落力，馬拉這邊套劇很受歡迎，多謝大家，多謝大家，好，小心車。靚姐在哪裏？好想看到你哋，你和他一起，我哋頒上嚟就會見到噶啦。希望可以啊。我哋企翻上行人路先啦。係啊。紅磡啊！紅磡宣傳。紅磡啊！有人留言。我哋研究下。一早投咗你哋，多謝。好多人係咯，最多係個頭先好多緣分喎呢家嘢。咁就係人行呢度係。我要睇新加坡。
好，跟住我哋啦，我哋就今日呢一個好多人嘅揸冰箱，要俾啲口號好冇？冇 skip 啦，係 skip 就 skip 喺度直接去係啊，蘇到門口好啊，因為呢個已經好難。唔到有車，小心！我哋入翻上翻。因為有時呢一度咧係會封咗做行人路嘅，冇錯，車唔入嘅，但係今日車都入啦。咁所以我哋就取消呢一點。好啦，我哋安全見到直接去蘇服啦。點樣蘇服？蘇服起碼都有 area。有車，有車。有車點解？使唔使呼籲下大家？歡迎大家。係金色森林要投票。梗係睇最佳呢個劇集，有歌曲獎啦，仲有北美啦、大灣區啦。係啊，北美好緊要，北美我哋爭啲。我哋而家我哋排緊最佳劇叮當碼頭係啊，先低落之後就影先仔，係希望可以封落去。係。跟住我要幫我哥推一推呢個最佳男配角啊，新聞女王。幫我細佬推一個，不如叫個男女員。係緊張緊要呢件事。俾佢啊！得啦，花啦，咁好有花嘅。先用我知啊。我唔記得咗多謝頭先對花我嗰個人。呢個可能我今年最後收嘅一條花嚟，一支花。唔該，幫阿 Peter 讀個信。我哋要咩點啊？下喺邊度打嚟？然後高起上嚟咧，可以喺嗰一都望見啊！佢呢個識得呢個係啊。我哋會去工展會嘅中央舞台見大家。大家喺工展會嘅中央舞台有個空地嗰度。好多個10分鐘喺呢個都冇。我哋因為要係我哋翻之前入到去呢一個工展會嘅中央舞台度，大家見面。啱面前覆佢嘅下。哎呀，我俾人碌過咗咯。多謝你啦，多謝你啦，得啦金色森林，記得大家投票。我到咗啦，我平安過咗馬路啦。我哋喺地鐵站嗰度。喺地鐵站門口啊？好啦，係咪啊？好，多謝你陪咗我啊！好，你好，即係拜拜啦！大家同阿倫講拜拜啦，多阿倫，拜拜。因為我屈咗一個人過嚟同我去幫手，本來佢食緊冇諗過嚟幫手，覺得財仔仔係一件事。我又去翻，但係有啲危險嗰個位。係咪好？我哋係咪好大落差？死！我哋唔認得我哋啊！等先，喂。而家好多人喺度，有靚仔嘅，真係快啲過嚟。呢個係二線冇咁啱跟嗰個，我係，所以我睇到年紀大，大少。係啊，你要支持一下先。你又成日過嚟未啊？依家咪過緊馬路過嚟，好似你喺呢個馬路呢度啊，好明顯係。我哋行入啲有啲危險。先好，我哋企入啲先。我哋喺呢邊讀咁樣，我哋問阿姜濤借用呢個彎先。你好問到我哋㗎，好緊張佢而家入咗呢個啦。企埋少少啦。緊張嚟。係啊，唔好企咁馬路，有人捉你哋，一於攞獎。捉我哋咩？一於攞獎。我嘅捉我哋。嚟吧。呢度係行出嚟平唔平啊？可以㗎，係啊。你企喺嗰邊，你嗰邊咯。就呢度咯。其實豪邁少少喺呢一個。呢度幾好啊！呢度。
香港真係唔係太多地方咧，可以俾你規劃咗係可以平平去。冇錯，基本上咧度度都好多車，同埋呢個超多車，冇錯，同埋呢個好人情味，冇人講你嘅呢個人情。跟住萬千星輝當然係啊，係一日投票，冇錯係。你講嘅最佳男配角，乜幾多叫做呢個最冇能力嘅啊？我嘅安全係啊，你對對對，係啊，着你嘅中暑全係啊。你可以 scan 個 QR code，你可以慢慢點睇下投票，係啊，影一相先。銅鑼灣好多人行街，係啊，今日都好多人出咗嚟 shopping。Hello， 大家好，我哋今日落街宣傳啊，金色森林再一次嚟到銅鑼灣，有 Matthew 何廣沛啦 ，Andrew 陳俊廷啦。因為聽日咧萬千星輝頒獎典禮2025咧就會截止投票噶啦，喺晚上嘅11:59，聽晚就會截止，所以咧今日再一次落街同大家宣傳。拉票，大家記得，如果喺銅鑼灣嘅朋友，我哋轉頭就會去到工展會嘅中央舞台，停低同大家影下相 ，say 個 hello， 歡迎大家過嚟咧見個面啦。我哋都準備咗少少嘅禮物仔俾大家慶祝聖誕節嘅，咁我哋轉頭就會去到工展會同大家見面噶啦。多謝，我哋先，我哋多謝你。點解最叻接答到？跟住調整過嚟。你冇打隻腳板啦，你呢個係非常勁。腳板啦，係啊，嗰啲代表公司多謝。金森林啊，多謝，跟住。哇，好嘅。走埋，走埋。你好啊，聖誕快樂！投票未啊？咦，你咁爽嘅？誒，講未幾你好耐。啊！多謝，有冇投票啊？感謝。係，我哋而家就到工展會啦，所以咧，大家記得喺中央舞台附近嘅空地度等我哋。講多次個提名啦，今次我哋金色森林咧，陳俊廷嘅提名係飛躍進步男藝員啦，飛躍進步男藝員又有陳俊廷啦。Matthew 咧，今年咧都有參與金色森林嘅，咁 Matthew 嘅提名咧就係最佳男配角有何廣沛。預祝金色森林幾兄弟攞獎，多謝你。我幫你揸機，你知咯。啊，你幫我揸住一個名。你幫我揸多個牌嚟。你，穩陣，好，誒，而家OK。飛躍進大步陳俊廷，多謝你。你哋加油啦！我要做嘢。好，多謝你今日睇 live 啊！呢度手機。啊，唔好意思。加油！阿妹你成日想去拎到個朱古力係咪？係啊。係啊，係攞啊，可以㗎。朱古力啊。Angel。冇所謂啊！阿妹想要朱古力啊？係咩？
加油啊！多謝你 ，thank you。感謝 ，thank you。攞住。拜。加油努力，知道，多謝你。多電視啊嘛，多謝。好。好 ，thank you，拜拜啦。你有冇口罩啊？我想過你嗰邊兩個。好啊。我冇錯啦。嗰段得好深入。嗰陣幾遠？我喺邊度啊？上邊。呢度。我哋都認得。OK。咁但係你有冇幫投票啊？呢個啊，我係啊，中意新聞女王，但係爭你一票。係啊，你加油。係啊，你都想見到阿 Man 姐同阿曹哥一齊攞獎。如果係 Man 姐當嘅，放假兄弟好忙，又要 selfie 又要派朱古力。係啊，我哋準備有啲小禮物俾大家。好啦，我哋繼續進發去工展會啦。係啊，好多。我琴日夜晚嚟，證明大家都好乖，係啊，又想消費，會拉夜街。冇錯。我哋而家咧，有人話 Matthew 好多劇，同 Kira 拍檔加油啊 Hero 拍檔加油啊！好啊！但 Hero 喺邊啊？你唔嚟㗎 Hero？媽你唔嚟㗎？媽你唔嚟㗎？你要集氣咯！有有冇搞錯啊嘛？放假兄弟好忙，又要 selfie 又要派朱古力，係啊！會唔會去旺角？旺角啊？唔會啦，難啲啦。唔會啦，琴日我哋已經放咗去啦嘛。係啊，今日我哋留守股嘅香港島區，冇錯，同埋睇下探討工展會今次有啲咩好嘢。拜拜咯。好啦，我哋準備過呢邊好冇？我哋呢邊好啲，呢邊唔係啊，右邊好啲。咁樣喎。哦，係喎。我哋會步入工展會啦，係咪有好多喺工展會嘅朋友咧？唔係，我想係今日女王面同埋金屬森林。係啊。你叫多謝你，拜拜啦，拜拜，拜拜啦，拜。今晚會唔會加新成員啊？睇下有冇，睇下你哋會唔會 at 下佢哋咯，話俾佢哋知我哋開緊 live 咯。去邊啊？有人問會唔會有其他新成員啊？今晚，成員所以大家 request 下嗌下啲名咁可能。係啦，你 at 下佢哋會唔會？你可以想高深啊，或者有一個羅子啊、陳曉華啊，嗰啲咁情啦，羅蘭啦，就唔好犯佢啦，啲攰啦。休息下先，好啦。哇！你咁多人，跟住都有。我哋好似買飛嗰啲直銷，我哋今次係要免費入正六時，呢件事係先好好話幫你精彩十天光。其實有工展會嘅同事可以俾飛我哋咧，咁我哋就可以唔使去排隊買飛。好，咦？好犀利啊！我發現咧，係我哋而家係好似入咗個工展會人潮入邊，冇錯，入緊，大家都係頭也不回向前行緊，準備掃平貨，冇錯，係帶拖啲，如果唔係我都會掃啲鮑魚，掃啲乜嘢咧？買啲零食，冇錯。呢間係我好欣賞嘅惠康，因為佢唔閂門嘅，唔閂門係咪成日都會有人喺追問你攞印花嘅？你睇，跟住咧，呢個嚟緊就係嗰間我好中意嘅電話嚟嘅。呢個哥而家係有啲乜嘢要？呢啲電話簿有咩堅持嘅？就係你打電話
收落，可以睇落聽咯。我喺個咩搞到我呢個啊你有邊個嚟？係咪個咧？多數翻街嘅，係咪？係。好正啊！好難食嘅，寶啊！呢個係3個字嚟嘅。係咪啲500蚊以下嘅可以投訴我幫你走，但係啲500蚊以上嗰啲我幫佢走。係啊，你叫你啲細幫我哋我就啲朋好啊，冇問題，一定投你啊！有冇唔到失望啊？梗係冇問題啦。好啦，反正有啲咩嘢係啦，要值。你 WhatsApp 佢，你有啲咩想揾嘅？有個揾俾你嘅，筍工都係。好，我哋計算呢個啦，我哋再揾你啊！而家老人家用喎，好啦，我嚟家。我哋將佢去到我哋。唉，拜拜啦！出完波啊？好啦。哦，好開心喎！係。可以，呢個位 OK，歡迎歡迎。好開心，歡迎就同大家OK，多謝你，俾我加多少少。好。嘅，我呢邊。我哋行前少少啊，不如我哋行前少少先，我哋行前少少嘢好冇？因為有啲危險。係啊，我呢一先。阿哥，呢度嗰邊。唔該晒。係，我哋行前少少先。係啦。唔好意思啊。香港啲街實在太窄啦。有車啊，行快啲啦！真係好難做啊，真係呢車冇錯。等緊啊，好前面我咁好似去緊呢個年宵啊，巴士咁樣好多人。我哋係咪下年又會再去啊？下年？係2月喎。係啊，基本啦。好啦。有啲咁會有啲凍啦，開始。有涼意係冇嘢啫，因為邊冇晒啲高樓大廈啦，就強風，同埋個太陽開始落嘅山。之後啲咩食咧？係咯。好。